唔該，小姐讓一讓位啊！小姐唔該讓一讓位啊！呢度你一個人霸咗3個位，好意思嘅啊！我買2個位嘅錢喎。你點樣買2個位嘅錢？點樣買法㗎？我想問。買飛咪得咯。咁你攞張飛嚟睇下啦。點解用咩飛？你攞張飛嚟睇下先啦，坐滿晒，就你霸住個位。你有買飛㗎嘛？有乜理由啊？係咪先？咪咯。我唔喐嗰啲嘢啦，好貴㗎。幾貴啊？幾千萬啊？你買唔起咯。你邊度嚟㗎？讓位啦。影你啊！影咩嘢啊？打喐手啊！繼續啊！霸住個位，仲咁多一個。你唔好搞啊！你唔搞。